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聽住瞓，今日會同大家講有關聊齋嘅黃六郎。有一個姓許嘅漁夫，每一晚都會去河邊嗰度捉魚，都會事先呢倒少少酒落條河嗰度，請河入面嘅水鬼飲。佢呢係靠捉魚搵食，其他嘅漁夫呢經常都係空手而回啦，而佢呢總係會有收穫。有一晚深夜，姓許呢個漁夫呢就獨自喺個河邊嗰度飲酒啦，見到呢有一個少年喺附近嗰度徘徊，於是呢就主動咁叫佢一齊飲啦。嗰一晚呢就有啲反常，平時嘅漁獲呢都唔錯嘅，但係今次呢就半條魚都冇。少年呢見到咁嘅情況之後呢，就起身同佢講話：我喺下游嗰度幫你趕魚啦。冇幾耐返到嚟呢，只要話啲魚嚟緊啦。於是呢個漁夫就再落網啦，果然呢係捉到幾條大魚。於是呢，姓許呢個漁夫呢就想送魚去答謝呢個少年啦。但係少年呢就揮揮手咁樣拒絕，話我已經飲過你好多次酒啦，呢啲小事算得係啲咩啊？許氏聽到呢就有啲詫異啦，喺度話我哋唔係今晚先第一次見面嘅咩？少年呢就冇正面咁樣回答，淨係話我姓黃嘅，冇字，你叫我做黃六郎就得啦。由嗰晚開始，六郎呢幾乎夜夜都會過嚟，兩個人呢就喺度飲酒吹水，六郎呢就會幫佢去趕魚啦。如是者呢就過咗半年。半年後嘅某一晚啦，熟悉嘅河邊，酒呢依然係擺喺度。六郎呢飲住酒，幾次呢想開口又停住咗，最後先至話我哋呢相處咗好耐啦，恐怕呢都就快要到分別嘅時候。我其實唔係活人嚟嘅，生前呢就好鍾意飲酒，醉咗之後呢就浸死咗喺呢條河嗰度，到依家已經好幾年啦。你以前製畀河中亡者嘅酒，其實一直都係我飲嘅。六郎跟住就喺度繼續講啦，聽日午時會有一個女人嚟到河邊，如果係浸死嘅話，就會代替我留喺呢一度，而我亦都可以離開啦。到第二日嘅晏晝，許氏真係守喺個河邊嗰度，冇幾耐，有個女人就抱住個 BB 行過嚟，行到去水嗰邊嗰陣呢，突然之間隻腳就跣一跣，失足跌咗落河度，而懷中嘅 BB 呢就被拋到上岸上啦，喺度哇哇大哭。個女人呢喺水入面呢就浮浮沉沉，許氏呢衝去水邊準備救人啦，但係腳步呢啱啱踏出去嘅時候呢，佢就突然之間諗起尋晚黃六郎講嘅說話啦。於是呢，許氏就停咗落嚟，冇再向前行啦。但係就喺呢個時候呢，個女人喺水嗰度呢浮沉咗幾次，竟然自己爬返上岸喎。而佢呢就喺岸邊嗰度喘息咗一陣啦，跟住呢就抱返起個 BB 就走咗啦。到傍晚，許氏呢就照舊返到去河邊。黃六郎呢就再次出現，一開口呢就喺度話今日唔使告別住。許氏就追問啦，嗰個女人唔係你嘅替身咩？六郎就話係，但佢身邊仲有嗰個小朋友喺度，如果佢死喺呢一度，咁嗰個小朋友又點算呢？許氏就忍唔住喺度問，咁下一個替身要等到幾時啊？而六郎就搖搖頭喺度話唔知道啊。於是兩人又照舊相聚咗幾日啦。
幾日之後，六郎又再次嚟告別。許氏以為有替身出現啦，六郎就話唔係，上次冇畀到嗰個女人做替身，呢件事畀上天知道咗，而家我已經被任命為招遠玄烏鎮嘅土地神，聽日就要去赴任啦。六郎睇住許氏喺度話，如果仲記得我哋呢段交情，以後嚟到烏鎮睇下我啦。許氏就喺度問，你依家係神，我只係個凡人，就算去咗又點見到你呢？六郎只係答，你嚟就得㗎喇。黃六郎赴任之後，許氏都開始準備遠行啦。佢屋企人忍唔住喺度問，你真係要為咗呢件事去跑幾百里路？就算真係有嗰個地方，你仲可以同土地廟入面嘅泥像講啲咩嘢呢？但係許氏依然照原定嘅打算出發。去到烏鎮之後呢，許氏入住當地嘅旅店，向店主打聽土地子嘅位置。對方聽完之後呢，突然之間就會喺度反問佢話，客人你係咪姓許㗎？許氏就喺度問話，你點知嘅？好快就有唔少嘅居民呢聚喺個旅店門口啦。原來前幾晚呢，土地神已經託夢咗畀喺鎮上嘅居民知，話有位姓許嘅老朋友呢即將嚟到，請大家代為接待。漁夫呢就問清楚土地子嘅位置之後呢，就嚟到個寺前面啦。而佢呢就冇帶啲好豐盛嘅貢品啦，只係倒咗杯酒放喺神位面前，喺度話，我冇帶到啲咩好嘢嚟，淨係得呢杯酒。如果你唔嫌棄嘅話呢，就當返好似我哋以前喺河邊咁樣飲酒啦。呢一頭講完之後呢，神座後面呢就突然之間有一股旋風喺度盤旋住，過咗一陣間之後先至散去。當晚呢，許氏呢就喺夢中嗰度呢夢見黃六郎。呢個時候嘅佢呢就衣冠整齊，已經同往日嘅佢呢非常之唔同啦。六郎呢就感謝許氏去遠赴而嚟啦，亦都話呢依家人神有別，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樣面對面飲酒啦。臨別之前呢，就同許氏講咗一句話，你返去嗰陣時呢，我會送你。而許氏呢，就喺鎮上面留咗幾日之後呢，就啟程返鄉下啦。呢頭啱啱出咗去鎮外面冇幾耐啦，身後呢，就突然之間有股旋風追嚟，陪住佢行咗10幾里路。許氏就停低咗腳步，轉身向個風拜咗一拜，就喺度話，六郎保重啦，唔使再送啦。嗰股旋風喺半空中盤旋咗好耐，終於漸漸咁樣散去啦。唔知道大家聽完黃六郎呢個故事之後有咩感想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話畀我知啦。咁好多謝大家聽到最後，希望大家鍾意聽我嘅分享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